其實我係一個演員嚟嘅。呢啲茄啡點搞㗎？有冇睇過啊？可能你講得啱，我真係一個廢物都未。你真係廢物都不如，好似隻狗咁啊！知你係一篤屎，頭公啊！咁萌塞起嚟嘅人，咩啊？想玩拖啊？你打我！我但求演出嘅啫，你俾多個機會我啦。你得咩？啊！廢材！茄喱啡唔係人啊，做乜係要針對我啫？你想知點解係嘛？我想知點解啊！因為你冇資格食一飯。我以後唔想再見到你。我勸過你腳踏實地㗎啦，我咩人講理想啊？咁啊唔係啊！我心中嗰一團火係唔會熄㗎。吹咪熄咯，唔熄冇發夢啦。呢度唔使你啊！你就等一個機會啫嘛。係啊，你對我嘅鼓勵咧，我會記住嘅。你得㗎你，我一定紅透半邊天的。我信你啊！努力奮鬥！我哋需要一個專業嘅演員，我覺得你係。今次你就係男主角。多謝。